我知道即將會嚟江山嘅時候，我就知道呢個地方係我必須要嚟㗎啦。Molino Machi Plaza 到啊！黃色道去到，希望冇人啊！緊張啊！好緊張啊！好未知喎，但係其實我心中已經有目標。米芝蓮公司啊，跟住嘢飲。目標就喺呢度，400道披薩，佢係誕生喺江山嘅一間職人披薩店。勁嘅地方係唔單止咧，喺2021年出版嘅米芝蓮指南，勁到大阪加江山入邊拎咗一個必比登嘅推介，而且仲連續好多年得到呢個 Tabello 披薩百名店嘅名譽，仲要係全日本披薩 No.1 添啊！好似好多都好吸引咁，同埋好靚啊！呢度睇下 呢個係 food court 啊，你信唔信？幾咁靚？去揾個米茶食。點解呢個有咩？呢個都想食啊！聽日係咪唱演唱會咧？呢個都想食。哇 roast beef！ 哇，呢個都想食啊！真係，我聽日嚟食呢個啦。本身嘅本店而家咧已經唔會再對外開放預約，只係會做熟客同埋包場，所以要食咧都好難。東京分店一樣係咁難 book， 好彩2022年喺江山呢個 Molino Machi Plaza 1樓嘅 food court 咧開咗呢個鋪頭，所以仲可以食到啊！突然間好多人啊，好彩啫！係呢個真係呢度係我嚟江山。除咗之外，其實另一個非常重要嘅嘢就係呢個400號啊！好緊張啊！佢哋賣點係呢個攞米芝蓮必比登嘅 blue cheese pizza， 都係加呢個蜜糖啊嚇！咁我而家落個蜜糖先。咁我就嚟咯喎！好個樣，哇！好緊要喎！我嚟啦！好緊張，真係好緊張。Oh my god！ 終於期待呢樣嘢好耐之後，好好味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真係好好食。點解可以咁好食？佢個披薩係有啲介乎，點解我會咁覺得咁好食啊？因為佢有啲係介乎披薩同冷中間。佢個皮邊有啲似冷，所以又可以咁好食。哇，好好食！鬆軟嘅，好食。
哇！咁我要同佢，除咗我趕時間之外，我係一定要趁食，因為佢而家已經凍咗啫，佢已經冇頭先咁好食，因為芝士平就開始，因為佢係咁轉嘅，好飽。好薄好，嗰啲硬嗰啲芝士，變咗厚。嗱，我冇講大話，我真係倒晒一個披薩，一幾隻，喂，同埋記住呢一個牌子 Canada Dry。煎嘅好味啊，好味道，同埋呢一個蜜糖，好味道，全部都好味道。佢一定係我食過最好食嘅 pizza， 佢哋自家製特別高含水量嘅麵團，我相信就係秘密啦，因為我冇食過一個 pizza 底係咁好味㗎。米芝蓮嘅 FNT 大家一定要試，不過要快，因為賣晒佢就會閂門㗎啦。